9月13號，我爹哋媽咪咧就嚟咗柏斯，同我哋一齊慶祝中秋節。好開心嚟到柏斯啊！老豆，好啦，好，我哋睇一睇隔離有啲咩先。我哋一陣見老豆。我哋有個好靚嘅攝影師同我哋一齊。咁呢度就係柏斯，呢度係柏斯嘅鐘樓，係啦，鐘樓。咁咧呢度就係柏斯嘅市中心，係啦。今日天氣好好啊！我哋就望一望呢度就係天鵝湖。